唔好買嗰啲嘢，幫襯我。喂，好 Q 悶啊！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阿力。今集呢，我想同大家講下一啲我哋第一產業入邊一啲問題啦嚇。我講食材問題呢，其實已經講咗好多㗎啦。但係我今日點解會突然間會講起呢件事啦嚇？因為我睇咗一篇，我記得好似叫做好習慣。咁啊，係一啲探討本地嗰啲土地啊、文化啊、藝術啊、生活啊嗰啲咁嘅一個平台啦嚇。佢哋啲嘢都係好睇嘅。咁但係嗰日咧，我唔係刻意睇嘅，係唔小心碌到嘅啫。咁咁啱咧，佢就講起話，佢哋個小編咧揾資料嘅時候咧，就碌下碌下咧，就碌到話原來咧蝦嘅繁殖咧係要剪咗隻蝦眼佢嘅咁樣。係㗎，咁佢嗰個標題咧就係話為咗食。人類可以去到幾盡呢？咁樣我睇到我都覺得即係呢個話題都有趣嘅，係咯，都不妨講下。咁既然我都係第一產業嘅其中一個，咁尤其是呢，我係好八卦地會成日留意住畜牧業啊，養豬、養牛、養雞、養鴨、養兔，我全部都會八卦睇嘅咁樣。咁如果要講到呢度呢，就其實係好多嘢嚟嘅。咁但係咧，我先講啦嚇，我要講出嚟咧，我係純粹將我知道嘅嘢分享。反而我想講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大家都知道，而大家唔好去做個動物 L， 因為我都好怕啲動物 L 嘅，因為冇意思㗎嘛。即係我其實好簡單，好耐之前已經有人同我講，屌你啲魚又話咩唔好騷擾，又話咩人道，又話咩性咁養到鬼咁好，到最後咪又係湯，咪又係食嗰啲咁嘅嘢。而家日子耐咗啦，因為我之前聽好多啦，聽完呢啲説話，我自己都花過啲時間，夜晚靜靜地喺度自己思考呢件事嘅。咁第一就係你唔係食齋嘅咧，你係冇資格話我嘅，因為冇需求就唔會有供應。咁同埋我自己覺得你唔可以話我唔係養魚而我就喺一個高地裏邊話你班養魚嘅人嗰啲咁嘅嘢。講到尾，你都係食緊魚嗰個，你又可能會駁。你知而家啲人好中意駁嘴噶嘛，神經噶嘛，無謂噶嘛。但係佢話我唔會噃，我唔食養魚噶噃，我淨係食海魚嘅啫噃，即係有啲咁嘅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唔好搞錯，我做緊嘅嘢直頭係救緊個海嘅。你咁矜貴又負擔得起就話食海魚啫。咁我而家養緊啲，我要俾啲食唔起魚嘅人。好多人睇過我以前啲訪問啊，嗰樣嘢都會知道。我都係咁講，我就話香港咁富庶，原來好多人仲負擔唔起一日一餐鮮魚嘅咁樣。咁冇啊，時間可以證明一切。我咁多年，我個黃立倉周圍啲所有嘢，我啲同事嘅人工加下，飼料加咗。我之前都講過，疫情之後我加咗6次價，我1蚊都冇加過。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誠意嚟嘅，未係好成功，都係入唔到去我最想照顧嗰班負擔唔起嗰班。但係唔緊要，先做到再做好，呢個係我嘅想法。呢個亦都唔係我自己幫自己嘅藉口咧，唔係因為我養魚而我俾呢個藉口大家嘅。咁係咩呢？我講過㗎啦，不過可能有啲新聽眾，我就再講下啦嚇。我唔咁長氣唔嘢，我快啲講啦嚇，因為我講過㗎嘛呢啲。咁呢就係其實大家都有唔同嘅功課，魚都係。我唔知啲魚前一世、前2世、前10世，我唔知佢哋做過啲乜嘢。總之個天安排咗佢哋今世係做魚。喺我手上邊呢，懵仔都係得1年半2年命嘅啫。咁啊，黃立倉會6個月、8個月係嘛？石倉半年7、8個月嗰啲咁樣。咁但係佢哋就係要奉獻佢哋個肉體同埋性命去俾人類嘅溫飽。呢個係佢哋今世嘅功課。而我下半生嘅功課就係我嘅責任就係要照顧好佢哋，俾佢哋有一個好死、好有尊嚴咁樣處理好佢，包裝好佢，整到佢企企理理。我曾經亦都係成日講，我好開心，有好多客人食咗我嘅魚，影咗相 send 翻俾我，短時間裏邊得翻一棚骨嗰啲咁樣，我好開心嘅，因為我係幫緊佢用盡咗佢自己嘅身體去幫人嘅。所以你就話，哪怕我係養雞、養牛、養豬、養咩，總之
佢哋今世嘅功課就係喺我呢度開開心心、舒舒服服成長咗，咁到最後我劏咗佢就係俾大家。嗱，我係咁樣做，你唔好用出邊把尺嚟度我唔知道出邊係點樣。但係我養嘅呢，我全部都係呢個想法。我嘅魚喺我嗰度，基本上係唔會喺我人為嘅情況之下受苦嘅。甚至乎我同我之前個魚排鬧翻，都係因為我見到啲魚受苦，我唔得，係一條好大嘅藥引令到我分開嘅啫。咁所以就係話，其實冇㗎。咁所以第一產業係一定要有喺度。咁而且你問我亦都係成日講啦。甚至乎我而家接觸多少少年紀大啲嘅，即係我又多老友記啦嚇。咁好多時啲老友記都會同佢講：我食齋嘅，我都會同佢哋講嗱，睇下點情況，慢慢同自己溝通下。你問我呢，如果去到咁上下年紀呢，我哋點都要開始食翻少少肉，因為真係有肉食嘅蛋白，先至令到我哋人類嘅肌肉唔好咁容易流失。好似影響我心嘅蔡瀾先生咁樣，佢唔小心喺屋企跌倒之前同埋跌倒之後嗰個狀態爭幾遠。咁所以就係話，我哋點都係要食翻啲肉，我哋唔可以俾自己跌親。而家有一個症，我唔知呢個症係幾多年啊？有呢個症狀就係叫做少肌症，少咗肌肉嘅症狀。咁通常呢個症狀咧都係啲年紀大嘅人裏邊發生嘅。咁變相咧佢好容易肌肉流失，即係咁上下年紀啊，又減少咗運動啊，又開始食嘅嘢又清淡啊，咁之後咧啲肌肉開始流失。咁肌肉開始流失咧，其實唔好你淨係睇話我瘦咗或者任何嘢，唔係淨係咁樣嘅。因為我哋嘅肌肉入邊有好多血管係幫手運送我哋嘅營養同埋氧氣，佢幫手運輸去我哋身體唔同嘅器官嘅。如果我哋嘅肌肉越嚟越細、越嚟越少，我啲血管咪變得越嚟越窄、越嚟越細咯，相輔相成噶嘛件事。咁同埋我哋嘅肌肉要支撐我哋日常嘅活動啊嘛。咁所以就係話，我知道有啲老友記，我食齋㗎，或者我而家都好清淡㗎啦，點咧，我都會不停同佢哋講，無論如何食翻少少肉，甚至乎我自己都係㗎。我而家嚟緊係希望入到一啲草字嘅牛骨出嚟，我哋會用本魚蒸嘅方法，我哋做一啲牛嘅湯，高蛋白啲，我會諗辦法，唔好同我拗湯有冇用嗰啲咁嘅嘢住。我會諗好個方法點樣做好佢，咁之後去俾大家去飲咁樣，去補充呢個蛋白啊咁樣，盡量唔好令到自己有小肌症。同埋我之前講痛症嗰邊咧，其實我之前仲拍咗一啲俾老友記嗰啲運動嘅，但係咧，哎呀，我仲未搞得掂啊！我就拍好咗啊，但係，哎呀，好多嘢啦，慢慢等我好快會出埋嚟㗎啦，我會一路排隊一路塞揼翻晒出嚟㗎啦。死啦！我又講咗好多個開場白鬼咁長，我講翻個第一產業嘅嘢先。啟發我嘅係講蝦，咁我就由蝦講起啦。蝦嘅第一產業嗱，其實蝦咧養嗰度咧又冇特別話咩人道嘅。當然我哋亞洲區有好多地方都養蝦啦，咁但係，尤其是而家個工業生產咧，全部都行緊超高密度啊！點樣可以慳錢、慳水、慳能源、慳飼料，全部都喺呢啲範疇下邊發生嘅。咁變相我哋令到啲蝦會多病啊，嗰樣嘢一啲都唔奇。當然而家養殖業好多人都仲係用緊好多化學嘅元素去養啦，咁變咗佢哋殺菌啊、消毒啊、醫病啊，全部都係呢啲嘢嚟啦嚇。呢個當然係我一直呢一兩年不停喺個 YouTube channel 度同大家講，甚至乎未有 YouTube channel 我已經不停講呢啲嘢啦嚇。咁就係希望想大家留意多少少自己究竟擺咩入口咧咁樣。咁好啦，剪眼嗰度咧，咁究竟係一個咩事嚟嘅咧？點解要剪眼咧咁樣？咁咧，無論我哋嘅蟹啊、我哋嘅龍蝦、我哋嘅蝦嗰啲咁嘅貝殼類啊、瀨尿蝦嗰啲咁樣咧，其實佢哋每一次要生大隻咧，其實佢哋係要退咗個殼出嚟，佢先至會生大。生大之後咧，佢先至喺個零兩個鐘裏邊生翻硬個殼，重新保護住自己咁樣嘅。我之前養過軟殼蟹嘅，而家仲好多人 message 問我，喂，你仲有冇養蟹啊？嗰啲咁樣，因為啲蟹好好食嘅。咁尤其是我嗰啲咧係黃油嘅軟殼蟹嚟嘅，咁但係冇啦，我冇做啦，因為太花我時間啦咁樣。即係呢啲咁嘅動物咧，其實咧佢哋要好珍惜佢哋退咗殼嗰個階段。同埋嗰個零兩個鐘頭嘅週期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哋其實每一次退殼咧都係玩命嘅，因為好多時咧佢唔夠營養啊，
唔夠鈣啊、唔夠氧氣啊、唔夠體能咧，其實佢哋會退下殼咧，唔夠力掙脫咗佢咧，就會焗死咗自己嘅。所以佢每一次換殼都係一個賭博嚟嘅。到佢成功退咗殼出嚟咧，佢哋就多嘢做啦。因為佢哋嗰啲交配啊，各樣嘢咧，都喺晒佢軟殼嘅時候發生嘅。但係咧，佢哋好多時咧交配咗一次咧，係可以用一世嘅，所以佢哋一世人交配一次嘅啫。佢可以儲住啲精子喺個身裏邊。我啱時候、啱營養、啱水溫、啱天氣各樣嘢嘅話咧，我就會抱春嘅啦咁樣。啲龍蝦咧，咪嗰啲腳嗰度咧，咪有一紮春喺晒手嗰度嘅。呢啲我就係抱春啦咁樣。所以咧，其實佢哋點解要剪蝦眼咧？就係因為逢係繁殖呢啲嘅人咧，都要有啲種公同埋種女，佢哋養嘅嘢係最靚嘅，佢哋食嘅嘢係最好嘅。即係蝦公未退殼啊嘛，剪咗佢哋啲眼佢，咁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佢個身體知道，咦，我有需要退殼咯喎咁樣。其實個大自然好勁嘅，我再重新講一次，我冇宗教，唔知邊個設計，但係設計嗰條友好勁。點樣勁法咧？例如呢啲咁嘅動物，蟹啊、龍蝦嗰啲，例如佢個腮，佢個外表完整無缺，冇事嘅，但係佢個腮生滿咗吸盤蟲，到佢自己覺得好唔舒服啦，佢就會叫個身體，我哋退殼啦。好啦，例如波士頓龍蝦，例如佢隻鉗，哇，開始爛喎，有啲問題喎，佢哋會叫個身體，我哋退殼啦。退咗個殼，佢成個所有嘢都係新嘅。甚至乎個腮都好乾淨嘅。我養過軟殼蟹，養過軟殼龍蝦，所以我好知道嘅。佢所有嘢都係新淨，所以軟殼龍蝦連個腮都食得嘅。腮係 filter 你好污糟嘅，唔好食啊！但係軟殼龍蝦係佢退咗殼之後1個鐘頭內，我要包裝起佢。佢哋成日半夜先退殼，所以養親龍蝦我哋都要半夜成日出嚟照出去揾，即係好多嘢做嘅咁樣。所以點解要剪眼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催促佢快啲退殼，退殼就可以交配，交配就可以生蝦仔，生蝦仔配種嗰班人就可以賣蝦苗咁樣咯。蝦就係咁樣噶啦。講開蝦啦，仲有嘅就係都係講翻我個科先啦，就係例如魚啦，大家都有聽過我講過，我都係想食淡水魚，揾啲有信譽嘅淡水魚嚟食啦，即係嗰啲咁嘅嘢啦嚇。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其實淡水魚嘅寄生蟲咧，就係好適合喺我哋個身體裏面生長啊，嗰啲咁嘅嘢啦嚇。嗰啲我唔講啦，因為我唔係講寄生蟲或者藥啊嗰啲嘢啊嘛，係嘛？咁咧，但係我想講下就係脆肉鯇魚。脆肉鯇魚咧，其實可能好多人唔知道啊，係點樣養嘅咧咁樣。咁其實咧，脆肉鯇魚咧，啲人係用一啲蠶豆去餵魚食，經歷咗好多年之後咧。咁而家其實有好多叫脆肉嘅飼料嘅，究竟脆肉嘅飼料係點樣令到佢哋脆肉呢？咁樣，甚至乎喺網上面揾嘅資料呢，佢都冇特別講話哦，脆肉鯇魚對身體好唔好呢？對人有冇咩問題呢？咁樣嘅。既然喺網上邊都揾唔到啦，咁就冇嘢啦咁樣。咁網上面好多嘅資料呢，都係話佢就好似啲大隻佬食蛋白粉咁樣。咁嗰條魚咧，個脂肪含量好低，蛋白能量好高，咁所以令到佢變咗脆肉，所以咧對人係冇問題嘅咁樣。嗱，好多都係咁樣講嘅。嗱，我唔係養淡水魚啦，我唔熟淡水魚，我亦都唔係咩專家，乜嘢都唔係啦嚇。咁但係喺我自己個角度同埋認知裏邊咧，我自己就覺得嗱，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啊，又係啲可能係俾人暗殺嘅講法嚟嘅。咁但係錯，你就當我錯啦，我純粹分享我自己一個鄉下老漁民嘅睇法嚟嘅啫，唔好同我拗真偽或者任何嘢嚇。我自己覺得佢哋餵蠶豆去俾啲魚食，其實某程度上係令到佢啲肌肉有一個叫做敗血嘅效果出現。嗱，我哋啲傷口咧，例如我哋磨薑，咁咧我哋磨薑新磨薑嘅時候咧係好軟熟嘅，到個磨薑差唔多康復嘅時候咧，我哋會生咗一陣硬硬地，我唔係講緊結焦啊。結焦嗰啲咁上下嘅時候咧，佢係有啲硬硬地嘅肉喺個面嗰度嘅。喺我嘅意念裏邊，其實佢就係不停咁餵蠶豆俾啲魚食，而令到佢個身體入邊不停敗血，不停有呢啲唔同嘅發炎喺度，而令到佢啲肌肉變咗唔同嘅質地咁樣。如果你問我，我又唔覺得脆肉鯇魚係冇脂肪嘅。
咁所以你問我，如果你話好似大隻佬食蛋白粉咁樣，佢個脂肪含量好低，肌肉含量好高，而令到佢變脆肉呢，喺我自己嘅健康啊、身體理念對肌肉嘅認知嚟講呢，我係唔係好認同嘅咁樣咯。係啦，咁大家食唔食呢？就你哋自己思考啦。我都係漁業，我亦都唔方便講太多，但係有啲嘢我又想大家知道多少少先嘅，咁之後點樣決定就大家自己決定就得㗎啦。少少題外話，好多人呢一講親養魚用藥呢，都會講話孔雀石綠咁樣。咁嗱，我再重新澄清一次啊，孔雀石綠係唔會喺海水魚裏邊發生嘅，孔雀石綠只係會喺塘魚裏邊發生嚟嘅。點解我無端端提起孔雀石綠呢？因為我覺得有樣嘢好有趣。孔雀石綠呢本身係一個顏料嚟嘅。我未出世或者我係 BB 嘅時候呢，例如新蒲崗嗰啲坑渠啊，或者而家啟德嗰啲位置嗰啲水面呢，應該係好多先至係嘅。佢哋每一次染完放翻出去咁樣，周圍都孔雀石綠嚟嘅。我點解會無端端提起呢件事呢？因為呢，我喺網上面揾緊一個好新嘅嘢。我嚟講好新，可能對醫學界嚟講唔係好新。咁就係而家好多外國人呢，好中意俾人睇佢條脷係藍色嘅，完全係藍色，好似我哋細個食嗰啲藍鐵神雪條咁樣呢。食完嗰條雪條，成條脷都染到藍晒。而家外國人有一班人係瘋狂咁食緊呢一樣嘢，而俾人睇嗰條脷。甚至乎連荷里活嘅明星 Mel Gibson 米魯吉遜，我睇下揾得翻嗰條短片出嚟俾大家睇下。佢喺一個電視節目嘅訪問裏邊，佢都問你聽咗啲咩啊？你有冇聽過呢一樣嘢？佢哋食緊啲嘢啊咁樣。咁啊，佢哋講緊就係話，佢哋就係食緊一啲藍色嘅嘢。藍色嘅嘢之後，佢哋食咗唔知話一個療程之後咧，佢身上面嘅癌症嗰啲嘢全部都冇晒。咁之後我就覺得哇，呢咩嚟咁勁嘅？我一路揾落去，其實佢都係一個染料嚟嘅。我而家對呢件事嘅認知好淺啊嚇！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呢，我唔介意我去揾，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好有趣。即係居然佢哋食咗一個療程，只不過係好似我嗰啲本草防護咁樣呢，一個滴管滴落條脷裏邊藍色嘅，吞咗佢條脷變晒藍色之後，一個週期之後，佢身上面嘅 cancer 嗰啲嘢冇晒。對唔住啊，我今日唔係講呢啲嘅，但係我覺得呢啲好奇啊，咁所以我就同大家提下，咁睇下你哋有冇興趣，你有興趣話俾我聽，咁我就繼續揾下探索真啲係咩嚟啦。好啦，咁我繼續講落去先。喺第一產業裏邊，例如豬咧，好多時咧，佢哋一出世咧就要剪咗條尾佢。同埋咧，早2個禮拜咧，我都出咗個 shot 出嚟鬧嘅。咁咧就有啲人就剪咗隻都柏文嘅耳仔，之後抌咗喺奧海城嗰度。咁啊，因為又落雨又剩咁樣，隻都柏文到最後死咗。阿余美喺網上面鬧得好緊要，又話佢嗰啲針線連住隻紙杯喺個頭度嗰啲咁嘅嘢。嗰個主人就一定係抵鬧㗎啦，一定有報應嘅，大家唔需要擔心。我都詛咒佢，即係唔可以咁樣做。咁但係咧，阿余美亦都鬧錯咗佢嘅。咁因為咧，其實逢係剪耳咧，我以前咧就會揾條飲筒包住一啲好厚身嘅廚房紙，捲好晒佢，咁之後棟起隻耳仔。因為嗰啲狗仔剪耳啦，咁之後嗰啲血管未生得成熟嘅話咧，佢成日都企唔起，就會冧咗落嚟，咁變咗佢就半耷耳啊嗰啲咁嘅嘢。咁例如你哋講到話，咁點解要剪啊？點解要咁自私啊？嗱，搞清楚。你問我建議剪耳嘅。好多人以為剪耳好好睇，其實唔單止係咁樣嘅。例如好似阿 P 同阿 Q 咁樣，佢哋都剪咗嘅。而且我哋成班養拿破崙嘅人出到嚟咧，個個都話：唉，以後如果我哋有機會再養，我哋一定要剪咗佢咁樣。我自己初頭剪嗰個想法係咩嘢呢？呢啲狗如果佢哋係會襲擊人嘅話，其實個殺傷力可以好高嘅，又敏捷啦，又強壯啦，而且我哋即係養開狗嗰啲叫佢哋做架撐蟲，佢哋嘅咬合力又勁啦，啲牙又勁啦，係咪啊？咁變咗如果佢哋襲擊人係好麻煩。好啦，點解要剪耳？因為佢哋耳仔好容易發炎，如果佢哋中耳炎，成日都會耳鳴啊嗰啲咁嘅嘢，令到佢哋個情緒啊好唔穩定啊，成日揈，好痕啊，好唔舒服咁樣。你唔排除有一日咁啱有人又撩下佢，佢真係喐手喐腳㗎。即係你唔怪得佢哋，佢哋細路嚟㗎嘛。咁所以就話剪咗佢好容易解決。阿 P 阿 Q 喺度咁耐冇試過發炎，你問我，我覺得係要做嘅。佢唔係真係淨係靚嘅。好啦，條尾
有上過嚟參觀過嘅人，有摸過阿 Q 嘅人都俾佢哋條尾打過，俾佢哋條尾打過，你會知道幾咁痛。佢哋條尾係好好力嘅。點解會發明剪尾呢件事？好地地一隻狗，點解以前啲人要剪咗佢條尾？因為佢哋發生過，我講啲情況出嚟，令到你哋容易啲明白啦嚇。例如一條好窄嘅走廊，兩邊都係牆嚟嘅，隻狗好興奮咁樣衝過嗰條長嘅走廊，主人喺走廊頭嗌自己隻狗喺走廊尾跑過嚟，隻狗好開心衝過嚟，好興奮喺度擺尾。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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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到個主人度嗰陣時咧，佢可能已經發斷咗條尾，所以以前啲人會剪咗尾佢，唔關打狗啊，唔關嗰啲事。曾經有人講過咧，因為驚啲鬥狗嗰啲陣時，以前個賭注好大嗰啲，即係 Pit 啊、Terry 嗰啲鬥狗咧，佢哋好容易咬住佢條尾唔放，而令到佢受傷而唔繼續打嗰啲咁嘅嘢。唔係呢啲，條狗有尾好平衡好多嘅。條狗尾咧有平衡嘅作用，所以有啲咩佢哋無論係跳啊或者各樣嘢啊打交咧，佢哋條尾係好似直升機咁樣揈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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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你哋留意下。所以條尾係幫手平衡嘅，所以係唔關打狗事嘅，唔係剪高隻耳仔愛嚟打交，唔係啊，而係照顧佢嗰陣時簡單好多，明唔明啊？死啦！我講咗個分支講咗鬼咁長先，對唔住，我講翻第一產業先。好啦，豬尾又係啦，咁同埋有時啲豬耳都會剪嘅。點解要剪啊？因為佢哋會打交啊！如果佢細個嗰陣時做係好容易做嘅啫，但係如果佢大咗做咧，又要麻醉咧，要止血啦。咁如果喺意外地，佢哋因為打交，因為排隊一路行下嗰陣時，後邊嗰隻豬仔曳而咬咗前面嗰隻豬仔嗰條尾咧，咁變咗好多嘢要做㗎，又要亂針又要剩咁樣，即係呢個都係。因為唔係我哋養寵物1對1或者1對5、6咁樣啊嘛，咁我一個豬場200幾隻豬，有時真係顧唔晒咁多。呢個我明白嘅。嗱，我唔係話贊唔贊同，咁但係既然嗰個人1對200，你問我，我寧願佢剪咗佢，好過佢受傷冇人理咯。咁仲有啲咩呢？雞，因為雞蛋分唔到性別嘅，孵咗出嚟先至分到性別嘅，唔係男就係女㗎啦。咁好啦，你孵蛋出嚟50-50㗎咋，到最後佢哋就人工篩選，佢哋淨係要母雞、公雞，全部攞晒去人道毀滅，全部打散佢嘅，打到啲黃色毛飛嚟飛去嘅。點解啊？因為公雞唔好食咯，公雞會打交咯，同埋公雞冇蛋咯。哎呀，呢一度都冇得講㗎啦，係啦，你話啱唔啱？又真係好難講啱唔啱，咁但係即係好似之前咁樣報紙賣國內啲人食狗肉嗰個風氣，國內啲人辯駁翻呢件事。我養嗰啲係肉狗，我哋個文化係食狗肉嘅，我哋有狗肉節，養嘅狗都係叫做肉狗，係專係愛嚟食嘅。我養咗咁多年狗，我就都係反食狗肉嘅。我咁大個仔係唔小心食過一粒。之後冇啦，主動我梗係唔會啦，咁即係冇食過啦咁樣啦嚇。你問我主唔主張，我梗係唔主張啦。咁但係我睇到嗰段新聞之後，咁我又覺得係喎，即係人哋有人哋文化喎。咁唔通你走去話秘魯啲人食田鼠啊嗰啲咁樣，係咯？大家文化唔同，有時你問我，我又覺得又真係冇得講嘅。哎呀，我又越講越遠啦，係嘛？OK，例如養雞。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咁因為養雞係一個好大嘅工廠嚟嘅，咁佢哋咧留翻啲母雞啦，咁之後佢哋養雞嗰陣時咧，佢哋會將啲雞咧攝落去一部機嗰度，好大部嘅，啲機攝好多雞仔落去，啲雞仔好似驗眼咁樣咧，有個台托住個腮，咁原來嗰啲係咩嚟咧？一個機器咧幫佢哋切咗個雞嘴個尖，因為怕佢哋打交，所以咧高密度養隻雞嘴咧，啲雞嘴係平嘅。怕佢哋打交，所以切咗佢哋個嘴佢，即係好多人着晒保護衣，一路喺個燒機裏邊咧，攞啲雞仔攝落去部驗眼嗰部機咁樣掛住個雞仔，咁切完個雞嘴咧就放翻低，一籃有幾多隻就運輸帶運去第二度嗰啲咁樣。係啦，咁雞啊咁樣啦。好啦，講牛肉啦，咁牛肉啊更加多嘢啦。咁佢入邊都有分嘅，即係好似雞項又成咁樣，牛又即係早輪好似勁吹噓啊咩騸牯牛啊嗰啲咁嘅嘢嘅。嗱，牛都係有呢啲嘢嘅。哇，牛可以講到好長啊！
OK，我慢慢講啦嚇。牛會嚟咗少少題㗎，咁但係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嘅，因為我都有好多片可以俾大家睇。其實咧，牛本身嗰個胃咧，個天設計到俾佢有4個胃咧，其實佢只係食草嘅啫。咁所以咧，草酸啊各樣嘢咧，對佢個身體係冇反應嘅，對我哋人係唔得嘅，但係對牛係冇事嘅。因為佢嗰4個胃係好多嘢都可以分解得到嘅，所以佢個設計有4個胃咁樣，4個都唔同 function 嘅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因為要隻牛好味啊嗰樣嘢咧，佢哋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唔同嘅食物去俾佢啦，咁令到佢例如和牛啊嗰啲咁嘅嘢。我由細到大睇嗰啲咩日本風情畫嗰啲咧，我都以為和牛係好 OK。佢係好高級別嘅，我而家知道晒啲真相，我就知道佢係一個純粹為咗好味而出產嘅產品。但係我細個一直都以為佢係好有益啊、好有營養啊、對身體好好嘅嘢，我係誤會咗呢一樣嘢嘅。咁好啦，而家老啦，又或者知得多嘢啊，又接觸第一產業咧，我就知道原來和牛其實都係咁樣為咗多脂肪而咁樣餵佢而生產出嚟嘅咁樣。咁咧呢個世界上面咧，其實好多人都話自己有草飼牛啊嗰啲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咧，特別係美國人啦，佢哋好叻玩呢啲技巧嘅。例如你有時會話，我呢個係美國嘅草飼嘅安格斯嗰啲咁樣。對唔住，冇可能。佢哋就算係草飼，其實佢哋自己制定咗一套方法。由細到大，可能佢哋係草飼，但係到佢臨賣之前嗰2個月、3個月咧，佢哋全部都係谷飼，因為臨賣之前佢哋要儲肥佢，之後先至賣得到一個好價錢。無可否認，純粹嘅草飼牛咧係冇咁好食嘅。咁但係個問題，你哋要明白，谷飼牛係有好多唔同嘅身體問題。嗱，我哋用少少時間，我俾一啲片你哋睇下。牛胀氣竟然能把牛給撐死，你敢相信嗎？牛靠放屁和打嗝將氣體排出體外，要是排不出去，氣就留在肚子裡面，脹得渾身難受，甚至會呼吸困難，最後導致牛命隕落。這頭牛的肚子看起來好像裡面剛吃了很多食物似的，給人一股強烈的飽腹感，但實際上是一肚子開水的感受，晃蕩撐着牛難受。所以牛脹氣跟人的脹氣難受起來一個意思，都在消化食物這方面出了問題。人脹氣了會很難受，牛脹氣的時候自然也一樣，甚至對其生命有嚴重威脅。但靠牛力自己沒有辦法將這些東西都給排放出去，於是只能寄託在養自己的主人身上。不過牛脹氣是怎麼產生的呢？每天雷打不動的吃相同的食物，怎麼還能突發疾病啊？那這種情況可就多了，吃到不適合身體的草料，或者突然換飼料，以及吃多了穀類這種容易膨脹的食物，瘤胃就會出現問題，脹氣也就出來了。牛雖然有4個胃，網胃、半胃、瘤胃、晝胃，但其中只有瘤胃是存儲飼料的，而這個功能可以說明它的佔比也很大。另外的胃裡面，網胃是對付一些不能滷、鐵釘、石頭之類不能消化的東西，半胃是把東西磨碎，以此來給身體補充水分，晝胃是消化食物的。不過牛脹氣的最明顯的一個特點就是牛的肚子增大，所以很多時候是容易看出來。呢啲片我睇好多，我不停喺網上面揾 Facebook 而家好多嘅，你睇開佢就係咁彈出嚟咧，而且係嘛，我直頭會睇呢啲第一產業，睇到佢點樣換馬蹄我都會睇，我會研究。佢哋點樣幫啲牛腳醫病，我都會睇。同埋你唔好以為牛咁強壯咁盛啊，牛都會甩臼㗎。我會睇啲牛點樣醫翻佢甩臼嗰啲咁嘅嘢，好誇張㗎。要暈咗隻牛，咁之後揾一啲木去墊住佢甩臼嘅地方，校啱方位之後咧，攞個20磅錘剝翻佢入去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嘅。咁醫治係醫治，冇人想隻牛病嘅。隻牛行到趌下趌下，腫咗好大嚿啊！咁之後佢哋攞把手術刀嘅啲刀片去開一下，之後嗰啲膿係噴出嚟，膿細胞。你諗下隻牛有幾多炎症可以儲到一泡膿喺度？咁但係我哋唔知嘅情況之下，我哋繼續喺度食啲牛嗰啲咁嘅嘢，其實咪就係同我哋人一樣，咪就係呢幾年我不停講緊嘅嘢咯。我哋因為食緊一啲唔啱嘅食物，所以我哋身體有好多慢性炎症。牛都係一模一樣，因為你哋俾緊谷佢食，俾緊飼料佢食，
你哋唔係俾緊佢需要嘅食物佢食，所以咪食到佢周身炎症咯。咁所以點解啲牛哇呢度一泡膿，嗰度一泡膿咁，好恐怖㗎，好誇張㗎。咁同埋點解啲牛會胃氣脹？嗱，我明白佢有時食錯嘢都會胃氣脹，就算食純草都有機會胃氣脹。但係個問題而家點解我哋睇好多片啊？點解隻牛脹到咧，好似個波咁樣咧，行唔到啦，已經脹到四隻腳已經向外壓，而成隻嘢瞓咗喺地下喐唔到。咁之後啲人點樣醫啊？啲人就係去到喺佢個肚，喺唔傷害佢內臟情況之下，插一條通落去。嗰條通咧就好似以前越南人啲打交嗰啲咁樣咧，其實係一條水喉刨尖咗佢，一插落去，連隨佢一個通個尾嗰度邊點火，入邊係好似啲美國人嗰啲咧抽石油咁樣咧，佢不停有啲好似天然氣，其實嗰啲係沼氣嚟嘅。咁點着咗佢，因為佢呢度有火有熱力嘅話咧，可以不停咁將個肚入邊嗰啲扯走，佢要徹底扯走啲沼氣。好啦，放晒啲氣，隻牛自己會企得翻起身，可以繼續行啊嗰啲咁嘅嘢，好多呢啲問題。咁所以就話，究竟佢哋食得有幾健康，先至會有呢啲病咧咁樣。咁但係到最後咧，我哋又不停攞佢哋啲肉嚟食。咁所以就話，點解我會要咁麻煩、咁困難？我都想喺澳洲攞一啲草飼牛翻嚟香港俾大家咧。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咁點解你話？咁你講到歐洲又有啲衰嘅養殖人，美國嗱安格斯又話係咩，咁你澳洲又一定好㗎啦咁樣。係啊，澳洲係好啲㗎。點解啊？因為澳洲養魚有魚權，養豬有豬權，養雞有雞權，養牛有牛權，佢哋有動物權益得好犀利嘅。咁同埋咧，澳洲實在係地大物博。澳洲幾大地方養住幾多人？澳洲唔係好多人嘅咋，其實，尤其是佢哋人全部聚居晒喺東南邊、東邊、東南邊，咁變相成個澳洲咁大個，佢最主要住人都係喺東南邊，其他嗰啲地方咧，咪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牧場咯。咁所以其實佢哋買飼料係仲貴，佢哋鬼咁多地，我養牛咪放啲牛出去食咯，我養羊咪放啲羊出去食咯。佢呢個月食晒呢一度，我哋咪去第二忽食咯。佢哋草反而唔使錢，你買飼料佢哋仲需要錢。咁同埋你諗下澳洲個天氣係點？除咗南邊嗰邊佢有冬天之外咧，其實佢中間嗰一節唔知中間，其實頂嗰節北面都係咁樣。咁其實佢係熱㗎嘛，佢喺巴布亞新幾內亞上邊啫嘛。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熱嘅地方嚟㗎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四季都係有即係綠草如茵啊嗰啲咁嘅嘢。咁所以你話咁佢哋養嘅嘢咪就係放晒佢哋出去食咪 OK 咯咁樣。咁所以你問我，我對嗰邊嘅信心係大啲嘅。所以點解我揾嚟揾去都係我覺得澳洲啱我。就係咁樣咯。哎呀死啦！我講下又講到好似好離晒題咁樣啦。其實冇嘢㗎，我只不過係想大家知道多少少。我哋唔需要去話佢哋點樣錯嘅，因為係我哋市民用行動去投票，令到佢哋做呢啲嘢嘅。嗱，當然嗰啲工業方法我一直都唔建議㗎啦，我一直都鬧㗎啦。咁但係嗰個就真係要好睇嗰個養殖人嘅品格咯。各處鄉村各處例，有啲嘢我都唔講得咁多，亦都所以你咪鬧咯，我理得你啫。業界大把呢啲大有人在啦，咁你咪話咯，我繼續生產，我繼續揾錢，反正我都賣得出，即係有好多呢啲嘢嘅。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好唔想見到呢啲嘢嘅咧，就用你哋嘅行動去投票，就唔好買嗰啲嘢，幫襯我。我啲魚就一定係快樂生活成長咁樣咯，呢個我講笑啫。嗱，牛嗰度你哋可能會問我，哇，你啲片咁誇張、咁核突、咁恐怖嘅咁樣，但係冇得呃嘅，全部都係真事嚟嘅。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嗱，我之前咪同你講過谷飼同埋草飼啦嚇，同埋咧呢件事我都唔係知咗好耐嘅啫。咁原來咧有一啲好先進嘅國家啦嚇，嗱，我之前一直都同大家講過工業煉油嗰個方法啦嚇。咁佢哋攞啲粟米油啊、芥花籽油啊、花生油啊嗰啲咧攞去即係工業做法啦嚇，佢哋唔會炸噶嘛。咁佢哋就係攞去浸甲醇或者丙醇呢啲工業嘅酒精啦，咁之後令到佢哋水又分離咗啦咁樣。咁咧有某一啲國家咧係會幫嗰啲煉油廠咧去處理剩低即係浸完甲醇丙醇攞咗油之後嗰啲嘅廚餘啦，叫做即係嗰啲花生啊、啲粟米咁樣。咁既然有啲下欄嘅食物點算好啊？咁啲人就永遠第一件事諗俾動物咯，呢個係我做第一產業最憎嘅嘢嚟嘅。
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我嗰啲片咧，點解啲牛會哇發炎發得咁交關啊、性啊嗰啲咁嘅嘢？你咪知道佢哋食緊啲咩咯？其實某程度上，佢係食緊我哋製完油嗰啲殘渣。咁所以嗰啲殘渣係浸咗啲咩啊？甲醇同丙醇啊嗰啲咁嘅嘢啦。我唔理佢點處理啦，又或者酒精係會涼，即係會揮發噶嘛。揮發完咁咪攞去照胃咁，即係係啦。呢啲好無奈嘅，亦都無言嘅。你哋睇到呢啲之後，你哋係咪會理解我當時點解會無端端走去養魚咧？咁樣就係因為我知道太多養殖魚入邊嘅嘢，咁之後我就覺得冇理由冇辦法解決，咁我就走咗去養魚就係咁樣咯。咁同埋好似我之前咁樣講啦，喺網上面嗰啲資料啊、嗰啲片，豬牛雞鴨兔火雞我全部都睇㗎，就係因為哇點解會咁㗎？即係嗰啲咁嘅嘢咯。哎呀，有啲嘢我又唔可以講得好白啊，我好難喺公眾平台講得好白，所以有某啲牛肉你哋真係要識揀咯。嗱，我呢個 channel 由頭到尾都係講呢樣嘢，就係你哋要知道你哋放啲咩入口。所以點解而家啲人咁多病啊、咁多成？我一直都講緊佢係禍從口入，唔係冇原因。係咧，有啲嘢我唔方便講太多，但係我都希望啟發你哋去思考，而再檢討下自己日常放啲咩入口，而我嚟緊會買啲咩嚟食，買啲咩去做我嘅正餐咧咁樣。好似我頭先一直個主題講緊對動物唔好嗰啲咧，咁你問我咧，我覺得牛奶生產咧係比起牛肉生產咧係離譜好多嘅。不過我諗大家都聽過㗎啦，咁咪就係即係牛唔會無端端有奶㗎嘛，咁佢要生咗 BB，咁之後先會有奶㗎嘛，咁生咗 BB 出嚟，啲人就會將啲牛嘅 BB 攞走咗去一個個膠嘅屋仔裏邊養起晒佢，咁嗰隻牛 BB 咧對落全部都係飲人工餵嘅牛奶俾佢。真係嗰啲牛奶咧就俾晒我哋人用，賣晒俾我哋人咁樣咯。咁好啦，咁同埋呢個我都係成日講過啦，特別係做過媽咪嘅朋友就知道啦。其實我哋要維持住我哋有母乳，其實係唔容易噶嘛。咁同埋點解可以做到咁大量嘅母乳出嚟咧？咁樣咁咪就係因為你俾啲咩佢食，而令到佢不停生產母乳咯。咁所以點解嗰隻牛生一隻 BB 出嚟揸極都有奶嘅咁樣？咁同埋我之前喺阿 Ling 嘅人嘅母乳嗰個分享裏邊，我都同大家講過啦。點解我哋人咁容易停奶呢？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時啲媽咪話為咗身材靚或者各樣嘢呢，佢哋用泵奶機去泵奶啊嘛。咁但係我哋個人只要 scan 唔到個 BB 嗰個啜奶嗰個力嘅話咧，其實我哋個身體就會話俾個腦知道，哦，佢哋唔需要咯，可以停奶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係話，你哋無論係工業式嘅揸牛奶，又或者揾啲消毒藥水抹一抹之後吸啲吸奶嘅泵落去，咁嗰啲其實全部都係機器吸奶噶嘛。咁變相其實隻牛都會叫佢個腦，哦，我唔需要啦，我停奶啦嗰啲咁嘅嘢嘅。咁但係佢哋就係俾一啲科技，國內呢啲叫做狠活啊，科技與狠活係嘛？係啦，用呢啲狠活去令到佢不停有奶出嚟咯。好，咁咧就講起牛奶啦，咁我就順便講埋啦。牛奶除咗令到你哋食咗好多雌激素啊、龍細胞嗰啲咁嘅嘢之外咧，咁其實例如牛奶嘅副產品，亦都唔係真係俾到好多好健康嘅嘢你哋。例如啲咩呢？我舉兩個例子俾大家。例如芝士，有好多芝士係好好同埋好有益嘅，但係究竟佢用啲咩奶嚟生產呢？咁同埋就係話佢喺生產嘅過程又做咗一啲副產品出嚟俾大家嘅。咁嗰啲副產品又係啲咩呢？嗰啲副產品就係我哋做芝士嗱，尤其是做嗰啲 mozzarella 咧，變咗佢用好多水，佢用啲牛奶。之後倒咗嗱，我哋自己 home make 嘅話咧，我哋係倒檸檬汁或者醋落去啲牛奶入邊，用一個好低溫煮，煮完之後熄火，等佢凝結。凝結之後咧，我哋再慢慢劏翻開佢啦，之後將佢過一啲芝士布去隔咗啲水佢，剩低攣乾淨晒佢咧，咁佢就係一個我哋食緊嘅芝士啦嚇。咁好啦，攣完出嚟嗰啲芝士水係好大量嘅。咁而且入邊係好多蛋白質喺入邊嘅。咁好啦，咁啲工業生產芝士嗰啲人又喺度諗計啦。啊，我倒晒佢真係可惜啊咁樣。
咁我點樣用咗呢啲廢水佢咧？咁之後啲人咧就會收集咗呢啲廢水，攞去做風乾，乾咗之後就係我哋而家大隻佬食緊嘅蛋白粉，係咪有啲惹氣啊？係咪即係諗起都覺得哇乜咁樣㗎咁樣？係啊，現代嘅工業生產嘅食物就係好多呢啲問題。死啦！我諗差唔多啦。嗱，如果大家中意聽嘅，咁你哋留言俾我，我咪繼續講呢啲話題咯。舊規矩有問題嘅，你哋留言，我喺留言嗰度答你啦。但係如果你話你哋聽咗，喂好 Q 悶啊，你唔好再講呢啲啦，咁我咪唔講呢啲話題咯。你哋反映俾我知就得啦，因為我對住好多唔同嘅人，所以有時我都要知道你哋嘅想法。咁但係在於我就純粹覺得，我喺呢10幾年認識到嘅嘢，我知我自己分析完，我就分享俾大家咁樣咯。係咯，你哋留言話俾我聽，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